大家好，又到我哋視評時間啦！今日係4月5號啊，上一次就係3月23號同大家報下料。今年比較少啲同大家報料咧，因為中午唔得閒啊，好多嘢做啊，咁好多嘢兼顧。大致上個市場嘅方向咧都如我哋所料，即係冇咩太大嘅變動，所以冇同大家作出每日作出一個報告。而家個市個方向一改，有啲大嘅轉角點嘅轉捩點出嚟咧，就同大家報告下啦。我哋回顧翻我哋今年同大家報告啲乜嘢咧？喺今年嘅2月4號年初七送俾大家大禮，就係話俾大家強烈入市啊！喺今年嘅年初七強烈入市。我哋嘅目標咧，今年係定26,600，唔係26,680點啊嘛。而家未到年尾呢個觀點依然係咁睇，不過前嗰同大家話升得太快嘅時候咧，約摸喺23,000至到25,000之間咧，就係應該回吐下噶吓。佢嘅走勢咧都如我哋所料啦吓。佢真係去到我哋個盡頭即係24,874點先肯回頭啊。喺回頭當日咧，我哋喺嗰個視頻星期日嘅視頻咧，都同大家講咗噶啦。佢做咗一個好似類似黃昏之星咁樣，就係類似有機會係見頂嘅吓。雖然我哋中午冇報料啫，我哋每日嘅視頻咧都繼續同大家分享嘅。我哋喺嗰度就講到俾大家聽即係話俾你聽見頂嘅機會相當高啦咁樣。我哋喺嗰個3月嘅21日嗰日嘅中午報料咧，同提大家話喺個市喺度做緊呢個頭肩頂營造緊頭肩頂。同提大家話，如果跌穿23198咧，後市就有夠深嘅調整而家就真係已經係跌穿咗23198啦。同埋做咗一個頭肩頂咁上下嘅嘢然之後咧就而家跌穿咗，所以咧我哋同大家再做翻下嗰個報告。成個市下方咧跌到咩位就重要咧？本嚟就冇預佢跌到咁低嘅，不過美國咧做咗一個小股災環球都做咗一個小股災特朗普做啲舉動咧好唔理解佢嘅思維，點解會咁樣做法啦即係話傷自己嘅國民，又傷全世界即係佢顯示佢自己嘅威風嘅啫。其實佢未必能夠實到嘅，未必實現到佢公佈咗咁樣加關稅法啫，但係最終未必可以成事嘅，因為國民嘅反對聲音一定有噶啦，因為呢個係美國每個國民嘅痛苦啲嘢貴又話而家已經係相傳呢個1蚊一隻呢個雞蛋美金1蚊一隻哇！將嚟咁搞落去咪2蚊3蚊都有支喎咁點搞嗰啲嘢咁貴加埋咧佢哋啲製造業出去又俾人加關稅當然係縮啦收入又少，啲嘢又貴，金融不要民不聊生咁嘅環境演變落去好未必成到事噶實有反對聲音嘅暴亂呢個好大機會出現最終能唔能夠繼續做呢個佢呢個關稅嘅計劃咧，都未知之數所以我哋個港股就唔好睇到太淡如果你淡倉咧有得有糊食嘅時候咧，記得分段食糊啦，趁星期一如果大跌咧都係食少少啦，就唔好完全唔食糊啦因為呢個咁嘅特朗普咁嘅舉動咧，係佢嘅自己私人嘅夢想嚟嘅啫咁未必可能維持得耐嘅維持得耐就麻煩全世界都好唔掂既然咁樣份眾爭嚟講咧呢啲舉動咧係未必成到事嘅所以有陣時啲嘢180度做改變都唔定嘅所以啲淡倉又唔好去到咁盡講翻轉頭我哋恒指嚟講咧，邊一個位最重要我哋已經一路提大家啦，我哋係一個位咧19,700點呢個位係數波浪嘅日浪頂。我哋今次嘅調整咧就係假設4浪係回吐通常波浪理論嚟講咧，4浪咧係唔會黐到一浪頂嘅，即係話呢次嘅回吐咧唔應該會掂到19,700點嘅。如果唔掂到呢個位咧，
就後市咧繼續大升嘅機會咧係相當高啊。但係萬一跌到19,700點咧，咁成個市場我哋睇牛市嘅睇法咧，就要重新睇過咯嚇，有變化，到時再睇啦嚇。咁你而家都未到，費事自己嚇自己先啦嚇。咁唔一定話唔到㗎啊，有時事情發生得淡意太重咧，係有機會到，不過到咗就破壞咗成個升勢㗎啦。所以呢個19,700點呢個位置咧好重要啊！如果萬一穿咗咧，咁成個後市嘅睇法咧係重新評估㗎啦。呢個牛市就重新評估，到時再評估啦嚇。暫時就唔好去到咁淡先所以嚟講咧就淡倉，大家就睇住星期一開出嚟嘅情況而去分配你嘅做嘅計劃。暫時我真係唔知道係應該點樣處理因為未開市唔知，星期一開咗市之後咧自然有翻曉。但係我所有掛嘅我倉底全部，我哋啲學生同埋倉底全部都係做晒淡倉噶啦，咁亦都掛晒盤喺市場嗰度等食糊。但係星期一嚟講唔知幾多，所以我都建議啲學生掹晒啲盤先，星期一再重新再部署做過咁咧，上次喺3月21號嗰日咧，就已經同大家講咗啦，部署啲咩咧？部署做淡倉嘅，咁建議咗一隻俾大家，就係75007500呢隻咧就係睇頭，即係恒指跌咧，佢就升值嘅。咁呢一隻咧，我哋已經係上一次3月31號提大家，如果個市睇跌咧，係可以用呢隻嚟應市都得嘅。咁亦都我哋喺嗰個每周嘅錦囊入邊咧，呢個每周錦囊入邊咧，呢個係月費服務嘅，幫你學生服務提俾啲我哋嘅諗法俾佢參考嘅啫，咁大家要做功課嘅。咁呢個月費每個月都係幾百蚊嘅啫，咁我哋啲學生咧都有半價嘅，幾百蚊半價睇張報紙咁啦。後邊寫都係寫呢啲係咩嚟嘅咧？咁我放大佢俾大家睇啦，放大佢先睇得清楚例如咧，我哋喺3月呢個23號咧就嗰日星期日咧就同大家分析咗話個恒指咧技術性轉弱啦，即係呢個 MACD RSI 全部都係背馳嘅，同埋嗰個指數咧亦都係升咗6-7千點咧，傾嘢要回吐噶啦咁樣，咁所以亦都俾咗個位大家話23198咧，如果破咗咧就唔掂啦，後市就會落去噶啦。咁因為後市有大戶做淡倉咧，先會破23198嘅。如果冇大戶做淡倉咧，就唔會破23198嘅，因為呢個位係一個好重要嘅位嚟嘅咁結果咧，當然啦，喺呢日喺琴日上個星期已經破咗啦，咁樣咁當其時我哋嘅倉底咧就我哋係有啲貨嘅，喺3月23號有啲貨就係有一隻咧就係海螺嘅，咁但係我都嗌大家平埋倉噶啦，喺3月19號咧都平晒倉即係我哋個倉底咧係所有嘅股票咧都唔提啦，都係覺得個市會向淡嘅。咁我哋係買咗2次嘅7500嘅嗰隻產品，即係睇跌嘅。我哋喺3月10號咧已經係買咗第一次嘅7500睇跌噶啦。咁去到3月19號咧個市又反彈啊嘛。咁個市反彈嘅時候咧，嗰個7500就極度平啦。咁我哋兩個3毫2咧，我哋又再加碼咁樣嘅咁我哋直頭睇個市會跌嘅，所以我哋唔擺止蝕嘅咁樣。咁至於張籌股咧，我哋當其時咧都冇提供噶啦，冇提供資料噶啦即係我哋唔覺得會唔可以炒股票所以我哋唔提供股票咁至於咁譬如去到呢個咁啲美股呢個下底寫咗啲美股美股梗係衰啦，全部都係呢個全部建議做淡倉嘅美股全部建議做淡倉咁呢全部如果你做期權咧好多隻都有幾十倍㗎嗰啲 put 我哋嘅期權咁好啦，咁你再詳細睇下3月30號。3月30號咧，我哋都係已經個視頻咧，同大家講恒指造成頭肩頂喺度營造緊頭肩頂咁跌穿23198咧，就頭肩嘅頸線又破，位又破寫緊所以嚟講咧，就3月30號已經再提大家噶啦。咁倉底咧，我哋係淨係做睇淡嘅啫，做咗7500加碼2次啦咁樣咁股票我哋又唔提供噶即係覺得股票唔炒得噶啦唔買噶啦，唔買至於期權方面咧，我哋係short put 個 short put 平咗倉short put 平咗倉驚住個市跌啊嘛，所以 short put 平咗倉賺咗期權金咧，我哋係
袋咗期現金同埋有買咗兩個 put 嘅，嗰兩個 put 我哋當然唔平倉啦，320蚊同埋310蚊，咁啊星期一可能就有糊食噶啦，星期一都會平緊一個啦，平緊320蚊個 put 啊平咗佢啦嚇，咁呢個有糊食噶啦應該嚇，至於嗰啲美股咧就。我唔講啦因為未必個個係睇美股，咁大家有興趣咪睇下我哋寫嗰個美股咯咁我哋嗰個今個星期嘅錦囊出咧係我哋逢係星期日出嘅咁係4月6號我哋再會發嗰個錦囊俾大家咁呢個係美股噶美股全部都睇淡，美股最近我哋賺得好緊要啲堂仔買美股賺得好緊要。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睇我哋嘅錦囊咧，幾百蚊一個月買份報紙，咁我哋嘅學生咧就有半價優惠嘅咁只係為到10蚊一日咁上下嘅啫好啦，今日仲大家報料報到呢度啦。咁臨尾就同大家講，星期一咧開出嚟個市都係即係大波動噶啦。咁但係呢個大波動咧，大家小心啲小心處理你如果追做淡倉咧，去追做咧已經塞先機噶啦。塞先機因為我覺得特朗普呢次呢個猛加關稅呢個咧，全世界都憎佢，連佢啲國民都反對嘅都憎佢嘅，將來可能會各路引起呢個騷亂嘅，咁結果最後可能都加唔成即係馮仲爭嘛咁連為佢國民都受害，最受害嘅咧就係美國啲人民要捱貴嘢買貴嘢，工可能咧又冇得開即係一定係會噶啦。世界加關稅咧，佢哋嘅出口一定受到呢個好大嘅影響所以我都唔知點解一個總統會做出呢啲咁嘅行為所以佢實會有反對聲音非常之嚴重所以呢次咁樣加關稅咧最終未必係會成事㗎咁呢個就睇下佢哋啲國民嘅反對聲音去到咩程度啦所以我覺得呢次係等於黑天鵝條件嘅啫即係唔算未必會已經變得太劇烈啦咁希望係咁啦希望係咁啦咁所以淡倉唔好拖得太長啦大家分段食好啦趁好就要食緊啲噶啦當然賺得多嘅有部分就留少少同佢攣過咁大家要留意要留意咁因為呢次同2008年嘅股災係唔同，2008年嘅股災嘅次按咧係因為經濟嘅嗰啲咁嘅次破嗰啲，今次唔係嘅，今次人為嘅，人為可以原來勒馬嘛可以即刻停住唔做嘛呢個就係睇下佢哋嘅國民點樣反對聲音去到咩程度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